我叫 Van 仔啦，我屋企成員全部都係領養嘅，所有嘅貓都係有身體殘障。Keeper 佢就比較怕醜嘅，佢企咗喺度咧，成日離遠咧就望住我，攬住其他貓，個心我就好想知道佢究竟諗乜嘢。佢就覺得呢一個家咧，佢係較正常嘅一個，咁佢就係覺得我唔俾你攬唔代表我唔愛你，佢只不過係想讓俾其他小朋友。佢話你攰到翻嚟咧。有時就攤咗喺度，喺張床度喐，坐喺度呆咗發呆咁樣。佢寧願唔搞佢啦，等佢洗完嘢，跟住就快啲瞓啦。係真係好攰嘅，因為爸爸咧就去咗護老院探完爸爸，我哋同佢食晒飯啦，整晒啲嘢上床，我先至搭車翻嚟。咁翻到嚟又準備又要開飯俾我哋，佢哋開完飯之後咧，我係必須要洗碗、吸塵同埋拖地嘅，即係其實係好攰嘅，真係嘅。怕醜仔 Keeper 同我講嘅嘢唔單止驚訝，係震撼。佢每一個形容好深入、好清晰，嗰個畫面係好到，因為我要照顧佢哋，我係必須要令到我自己身體健康。所有問題同埋困難唔係由佢哋帶俾我嘅，咁所以佢又會教識咗我，將我自己個脾氣處理好，唔好立亂發脾氣。如果你問我，我係最感受到係呢啲。